好，大家好，我姓胡，叫 Johnny Wu，大家可以叫我胡 Sir。今日呢，我第一次嚟到錄片呢，就想講一段呢圍棋入邊精子嘅一個食指技巧。講到精子嘅話呢，好多人都話好似其他地方學過喎，叫做樓梯棋係嘛？呢個名稱有咩唔同呢？陣間先講，我哋講咗精子先。而家睇呢個棋盤先。正常棋盤呢，有話19路乘19路啊嘛，我哋淨係睇一個局部細範圍嘅棋先。而家可以睇到棋盤上呢，有3隻黑棋、3隻白棋。大家見到呢，黑棋同埋白棋呢都係互相分割咗㗎啦。即係話呢，呢兩隻黑棋同埋呢隻黑棋3隻黑棋啦，被呢隻白棋同呢兩隻白棋呢就分割咗兩部分互相將對方分開啦。圍棋呢，如果聯合埋一齊嘅話呢，就會變得強，氣數就會多㗎啦。而家呢最簡單嘅呢，就係食咗對方分割到呢個棋子。明顯嚟睇呢，呢隻白棋呢就得兩氣嘅啫，呢兩氣係嘛？呢兩隻白棋呢，氣數比較多，有幾多氣啊？1、2、3、4有4氣。呢食起上嚟呢就比較困難啲㗎啦。所以我哋取易啦，不取難，就有目標係食咗呢隻白棋。所以呢隻白棋嘅時候呢，我哋精子先就係打吃，步打吃喎，精子叫做係第一步呢度打吃。而家投翻一口氣啦，係嘛？有氣。如果白棋要逃跑，唔想俾佢食呢，唔想出手就擒呢，就需要燃氣，就增加自己氣，走咗出嚟，俾多隻棋佢。而家呢度呢，本來一隻白棋呢就變咗兩隻啦。有兩隻之後呢，佢氣呢就連埋一齊啦。呢度就有兩氣係嘛？兩氣係啦，但係氣數係冇增加到喎。頭先都係兩氣係嘛？跟住黑棋繼續嚟到精食白棋，呢個打吃，好打吃，白棋又淨係得翻一氣，白棋就救佢呢，又再走出嚟咯喎。咁大家會發覺到呢，白棋每行一步呢，都係會變成兩氣嘅啫，但係黑棋一行一步呢，就會將白棋變翻為一氣。始終白棋呢係兩氣同埋一氣之間，佢冇增加到三氣出嚟嘅喎。如果大家試想下呢度，如果係棋盤嘅邊位啦，佢就會無路可逃，就最終點會被黑棋食咗㗎啦。好，大家嚟睇下啦，白棋長出嚟，黑棋繼續打吃，白棋再長，黑棋再打，好，白棋再長出嚟，然後黑棋再打吃，白棋再長出嚟，好，已經到邊㗎啦。呢度黑棋可以直接打食佢，打食到去底線，咁底線我哋就叫做死亡線。好啦，而家得翻幾多氣啊？一氣兩氣，白棋就冇得再增長到氣出嚟㗎啦。再打氣之後呢，佢就剩翻得一氣嘅啫，就無路可逃啦。再長出嚟呢，就俾黑棋一步棋呢，就全部食咗啦，係嘛？全部食咗啦。係啦，咁食棋嘅時候呢，就整體一次過要將白棋全部冇氣嘅棋呢，就全部食咗㗎啦。呢就叫做精子啦。有啲人同我講啦，我哋以前學過叫做樓梯吃嘅喎。佢喺地方學棋嘅時候，點解叫樓梯吃呢？原來樓梯吃呢係講個形狀嘅啫。黑棋食白棋嘅時候呢，白棋嘅形狀呢就好似樓梯咁樣呢，一級級咁點嚟到行上去個形狀咁樣，樓梯級咁樣，即係好似點Z 型咁行即係 Z 型咁行嘅個棋形嚟嘅，咁就叫做樓梯吃。大家會見到呢，白棋呢就好似個形象就好似樓梯咁樣一級級咁上嘅。我哋中國古譜嗰時呢，就叫做叫做扭羊頭將個頭點向左扭一邊，向右又扭一次，向左又扭一次，右又扭一次，咁叫扭羊頭啦。點解叫樓梯吃呢？除咗個形狀之外呢，原來呢個名稱呢係可能嚟自於國際象棋入邊皇后 Queen 嘅行法嚟嘅。原來呢係圍棋傳去世界嘅時候呢，最主要個國家呢係日本嚟嘅。日本呢就將圍棋呢傳播咗全世界之後嘅時候，最早將佢傳去西方國家啦。西方國家時候見到呢個精子嘅形狀呢，就好似國際象棋入邊個 Queen 嗰個樓梯嗰啲行法嚟嘅喎。國際象棋入邊個 Queen 嗰個一個技巧呢，叫做 ladder 個攻擊嘅方法，即係樓梯嘅攻擊方法。我哋將精子翻譯成為
樓梯個攻擊方法，就叫佢 ladder 啦，好冇？咁跟住咧到咗近代，西方都有好多好嘅圍棋書出咗嚟，即係好多高手培養咗出嚟噶啦。咁重新點啊？再將圍棋文化傳播翻嚟中國傳播翻去日本，咁見到我哋原來可以更加形象啲，用精子咧，用現代漢語嚟講咧，我哋改翻成樓梯劇咯，咁更加形象，更加可以俾小朋友點容易啲吸收係嘛？但我哋如果學深入啲咧，都要知道原本嘅名稱咧叫做精子。咩叫精咧？就係打吃嘅意思。咁呢個打吃咧係步步打吃記住好冇？咁好啦，我今日就暫且講咗個精子先，由佢做樓梯吃或者叫 ladder 好，拜拜。